個症候咧非常嚴重嘅，就介紹你揾醫生私人手術，手術費係300蚊。呢次如果唔係因為一件成得個咁嘅症候咧，我哋又唔會揸到你咁多個月租嘅。唉，咁後生得個咁嘅症候，真係唔夠運咯。做咩？我哋有個症候係咁樣，溝唔到抽筋啊！唉，你阿陳先生有咗呢門症候，如果再係咁捱法啦，真係好易去嘅咋。我睇佢唔知係咪有門症候，因為佢生出係咁嘅咧。又係嗰門症候。八仔唔使喊，你放心啦，你呢門症候我哋最拿手嘅。乜你哋包醫冇仔生嘅咩？唔係，我哋唔係包醫冇仔生，我哋有一條獨步單方，係專醫嗰啲男人話老婆冇仔生而去取妾住嗰門症候嘅。冇錯啦。我一有刺激咧嚇，我拿刀斬人都有份㗎，斬人都有份㗎。嚇？係啊，拿刀斬人都有。原來你有啲咁嘅症候㗎。係啊。佢又話心臟病啦，又話血壓高啦，又呢樣又嗰樣咁，10幾樣症候。